好啦，第36題啦。嗱，佢話有條嘅 sequence 咧，頭 n 嚿嘅心咧就係呢一個嚟嘅。咁問下下邊呢3件事邊件係啱咁樣啦。嗱，呢度就咁樣樣，佢比係比心嘅，加埋嗰個結果。咁但係佢下邊咧，其實係問緊獨立嘅 term 啊，14係咪一個獨立嘅 term？咁咧第 n 嚿係咪呢個 term 咁樣樣？咁所以其實我哋就需要咧將呢個嘅心咧去到變翻做咧 Tn 啊，即係變翻咧第一嚿、第二嚿、第三嚿係乜？嗱，其實咧我就會列幾個咧去睇一睇咧發生咩事嘅啦。譬如我當加第一嚿先啦。嗱，加第一嚿即係 n 代一，咁所以咧將 n 代一咧呢個代一代一，所以呢個5嚟嘅。嗱，如果加頭兩嚿咧，就代2就代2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14嚟嘅，如此類推。嗱，我寫多幾個咧，睇下個 pattern 係點先。加頭3嚿咧就係27嚟嘅，加頭4嚿咧就係44嚟嘅。咁應該都足夠啦。睇下見唔見到個規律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下一個問題啦。嗱，咁我想揾翻其實第一個係乜，第二嚿係乜，第三嚿係乜，從而去判斷下呢個 sequence 咧，其實究竟係咩嚟啦？嗱，其實個做法就唔係太困難嘅啫。第一嚿相加係5，咁加頭兩嚿係14，即係有兩粒加埋係14啊嘛。咁但係第一粒我都知道係5咯，咁所以第一粒係5加埋14，第二粒自然就係9嚟噶啦。咁所以第一粒係5，第二粒係9嘅。嗱，相同原理，加頭3粒咧就係27啊嘛，即係呢度有3粒加埋咧係27嚟嘅。咁我已經知道咧頭兩粒咧其實 by 呢個 S2咧係14嚟噶嘛。咁所以14加多一粒咧要變成27。咁所以呢一粒咧，第三粒應該就係13嚟嘅。嗱，如此類推，第四粒就係17嚟嘅。咁所以我就可以將呢個 sum of 嘅 sequence 咧，就變翻 Tn 啦，變翻某一嚿咧，究竟係乜？嗱，咁我哋睇下呢個規律啦。嗱，5變9，9變13，13變17，其實就見到應該就係加緊4啦。咁所以其實佢應該咧就係一個咧係等差嘅呢個數列嚇。咁 first term 就係5啦，而嗰個common difference 咧就係4嚟嘅。好啦，咁其實應該答到晒其他問題嘅咯喎。嗱，首先第一個 statement，佢就話14係其中一個 term 嚟嘅。咁我哋見到啦，14喺條罅嗰度嘛，13、17咁樣跳過咗啦。咁所以第一個 statement 咧係錯嘅。好啦，第二個 statement 啦，第 n 嚿係咪呢個 term 咧？咁當然我哋就背一背咧，呢個係一個等差嘅 sequence 啊嘛。咁我哋就背一背個即係嗰個 general term 啦。咁就係咧 a 加 n 減一個 d。咁所以拆出嚟咧就係 4n 加1。咁所以咧第二個 statement 其實係啱嘅。咁第三個 statement 佢係一個等差數列啦。咁呢個當然都啱啦。我哋頭先都睇咗啦。咁所以咧2、3都啱咧，答案就係 C 嚟嘅。